我正式喺度宣布呢個世界已經黐撚咗線。琴日仲同我講啲爬網係冇問題，非常之安全。今日就話啲網原來係有問題嘅，只不過係對手太狡猾，先至會令到警方喺採樣方面出現咗問題。有少少腦嘅人都一早叫咗你要徹底清查，大家都好清楚，如果爬網係合乎標準，根本係冇可能啲火喺30秒之內由底部升上去頂部咯。入世未深嘅大學生就急住發起聯署，爭取4大訴求，希望死者可以沉冤得雪。但係正因為佢太天真啦，國安法就以莫須有嘅罪名將佢拘捕。佢冇妖言惑眾，更加冇煽動國家。佢錯嘅只係太天真，以為香港仲係一個容納到多元聲音嘅城市。政府朝令暮改，表面上好似已經真相大白，但係直到而家都仲未有一個人受到刑事檢控，更加未有一個官員被正式問責調查。黃碧嬌到底當初點解要推薦一間多次違規嘅公司去做咁大單工程呢？到底當中涉及啲乜嘢嘅利益衝突呢？呢一場大火係咪真係可以等嚟真正嘅公義呢？